大家好，首先喺度同大家祝個早年祝大家馬年行好運，一馬當先，龍馬精神啦！身體健康。係啊，天娜姐係啊好開心，我哋呢一次咧又合作咯噃，喺2026年4月7號高山劇場係啊，呢位等你哋就係㗎。青姐啦，我好幸運啊！請到青姐咧，就提攜我哋一班年青嘅人，指導我哋一班年青嘅人喺呢個高山4月7號係啦，就節目係叫《愛心傳送葵青折子戲專場》。係咯，呢一次咧我就同廣州市優秀青年演員陳國合演一個折子戲，就係《斬經堂》啦。係啦，又係殺中妻啦。嗯咁喺度好多謝咧，阿青姐肯去提攜呢位青年，同埋指導我哋，真係好多謝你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有呢啲責任嘅，係一個傳承。粵劇又好，粵曲又好，我哋都係有呢個義務去傳承。咁亦都希望咧，各位年青嘅演員係啊，佢哋再接再厲，繼續加油喺事業上更上一層樓。係啊，咁咧我就想講講我哋愛心傳送呢個叫葵青系列嘅節目咧，我哋係做咗20年嘅嚇。咁今年咧就真係好幸運啊，有你加盟啊嚇。咁我哋節目咧，我哋有5個小生嘅嚇。咁你提攜下佢哋啊，指導下佢哋咯喎。係啊，咁你喺呢度介紹下好啊5個小生。第一咧就係香港嘅演藝學院嘅導師洪海，第二位咧就係阮德文，呢個又係演藝學院畢業嘅，仲有一個好年輕嘅文武生係新秀嚟嘅，佢咧就非常受歡迎嘅梁振文，亦都係老師嘅學生嚟㗎，仲有咧就係陳國啦，仲有一位係邊個咧？我記唔起喎，我睇下先，5個佢哋叫做五兄弟啊嚇，咁陳國啦、洪海啦、阮德文啦、梁振文啦，仲有一位咧就係特別請翻嚟嘅，就係珠海市粵劇團嘅文老生何少天先生，佢仲會做2套添㗎，做一個就係《睡蓮園》，同埋咧同阿吳思明佢哋咧做一套係叫做楊梅爭寵。係啦。咁除咗青姐壓軸之外咧，咁梁振文咧會做一個合兵破曹嘅香港戲，你哋真係唔好錯過喎嚇！我哋門票咧就喺2026年2月8號上晝10點鐘喺全港嘅康文署嘅票務部發售㗎。好啊，好，大家踴躍支持，多謝多謝你哋，多謝青姐，多謝。多謝。